2點鐘到啦，我諗係咗兩個鐘到啦，都係祈福啦，因為同啲災民靜下來人嘅，其實係最辛苦嘅，我覺得。咁希望佢哋會努力加油啦，香港人都會支持佢哋。永遠都係珍惜眼前人啦，我諗珍惜目前所有啦，大家努力去生活啦。3點到啦3點到，排咗大概1個半鐘，一個鐘頭到，1個鐘頭3個字。睇一睇仲有嘢，再加埋向嗰啲喺個火度嚟唔切嘅人祈禱。雖然我哋唔係一個火場，但係專視所有無論過咗身冇過身，就算唔係喺度住嘅人，我哋都會贊助，同埋希望佢哋揾到個原因，揾到個真相咯。唔希望香港再發生呢啲情況。點零鐘排咗差唔多1個鐘頭9個字度啦。本應我琴日上嚟嘅，琴日已經喊咗3次，再嚟所以都會再喊嘅，所以唞一唞，跟住今日先過嚟嘅啫，想悼念下佢哋咯。我以前都住大埔，沉重同埋希望逝者安息。